哦。喂，你個電話未刪㗎？有聲㗎。我哋都過唔到去。唔緊要咯，你響啫嘛。過唔到你嘅位置。你唔好幫我聽電話得啦。聽唔到啦。如果咧？如果幾聲啊？又整？太大。嚇？太大力，佢教最細都仲係好大力嘅錢大唔過。又佢知冇事嘅？我冇事啊，大力啫嘛。都話佢個 setting 打嘥人咗，呢度打點3嗰啲。唔係，佢頭先埋嚟嗰陣時，佢第一次突然間彈起打佢嚇，跟住佢以為佢求其鳩料咧就打中我，跟住佢諗住佢開槍咧，佢就話：你唔死啊，我都唔死啊！對面啊，都好好笑喎！屌你，我真係想問佢係咪打緊個5-6啊？唔好意思啊。我以前係打嘅。係啊，可能打爛咗。嗰個真係打爛咗。我哋點啊？一收成咋？一收過咋？即係好似上，即係好似上一場呢個荷蘭啲人咁。超強。上翻嚟啲，想肥㗎。咁未必。不，佢之前有啲出嚟，屌乜嬲低度，係啊，係嘅，周圍除非你想30人。咦？而家擺咗喺嗰邊啊？呢兩條路街就呢度啦，高個噃，因為有幾個窿。咁啊？有個窿可以打咯。咁揾10條友包住嘅，1條友喺度。邊度？呢個早上邊啊？打中汪奴有冇分家啊？可以試下喎。等下，好撚攰啊！打中後嘅叮一聲，叮叮啦，叮叮叮叮，接住啲人嘅。走得快就好世界，就比較十倍狂奔。埋咗嗰個位咧，基本上就好容易。我哋走唔夠快，咪挨翻啲打。